我會喺最短嘅時間將你哋訓練成為足球員，所以你哋要嚴肅認真，團結向上。明白晒，踢波啊！你聽我講好唔好啊？你站喺我立場諗下，你會點啦？個波跌翻落嚟咯！喂，各位，跌落嚟咯，等你個幾鐘頭啊！哎呀，踢波啊！波行嗰邊啊！你企過嚟，你喺處射個波我睇下。個波喺嗰邊。咁咪就係咯，個波喺嗰邊啊嘛，你連個波你都攞唔到，點踢波咧？其實踢波不外乎4個基本：傳、停、帶、射。我明白。你咪喐，你哋要由基本做起。嚟噶，係，傳。你差唔多啦，幾架啦？假呢點？再假呢點？教練，點解我冇訓練啊？腳係好大力，但係你做唔到收放自如啊嘛。肥聰啊，借你幾雞蛋用啊嚇！嗱，你能夠將你彈到重波咁控得點至講啊？好啊，嚟啊！好難度㗎。我知啦，咁你都係還翻俾你嘅。繼續。我一個人踢實得啦。